大家好啊，我係嘉嘉，今日好開心又嚟呢個咧 AE-FOLIO 嘅生活品味。今日好開心請到我個好朋友兼死黨，仲要係好多我哋個閨蜜啊，真係劉千蒂 Cindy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劉千蒂。係啦，同埋 Cindy 咧，亦都係咧未夠17歲入行噶啦，好厲害嘅，仲要係拍過咧張國榮哥哥一啲 MV 嘅女主角，係無心睡眠嘅嗰個 MV 係啦，就係你啦，係啊，仲要係有好多電影啦，有英雄本色。冇識張潤發啦，係啦，咁啊張潤發去美國嗰度拍啦，係啊，同埋有好多電影咧，你都有參與嘅，以前都係啊，真係好犀利，呢個係我師姐嚟㗎。咁啊，最近有啲咩作品啊你？最近我就啱啱即係呢幾年再復出，就冇咩特別嘅作品，就係做新城電台嘅主持啦。同埋我哋啱啱前幾日，我哋啱啱搞完個演唱會，係小型演唱會係啦。竟然係我嘉嘉都有人揾我唱歌，咁我都係唱翻《無心睡眠》啦，同埋《英雄本色2》嘅主題曲啦，奔向未來日子啦。咁所以我都好開心，就可以見翻啲泳迷啦、哥哥歌迷啦，佢哋好熱情㗎。佢哋真係好熱情，好熱情啊！係啊，因為大家都中意哥哥，因為哥哥其實咧，佢真係講真咧，佢係好愛靚嘅人咧，咁啊生活品味咧極之高嘅。係啊，同埋哥哥本身佢即個樣又好靚，個樣好靚，又好 smart 啦，同埋佢個心地好好，個心地真係好。係啊，所以到佢走咗咁多年啦，仍然係即係有好多即係朋友啦，都仲係好錫佢咯，係。係啊，好多人啊，好即係全世界好多人都好錫哥哥嘅。其實係啊，佢個即係流傳落嚟嘅，佢個即係佢個心啊，佢個歌啊，即係大家都中意佢，好欣賞佢嘅人，同埋個衣着品味就係生活品味都係好好，非常好啊！我都有俾佢影響到啊，因為絕對係，因為佢愛靚，我都好愛靚，你都好愛靚嘅，我好貪靚。因為嗱，今日見到你嘅打扮都係啦，粉紅色襯紅色，係咪好即係型啊？簡直係絕啦，型添啊，仲要係。係啦，咁哥哥都有㗎，哥哥嗰陣時唱歌啊，佢即係好多顏色擺喺佢身上啦，佢一着起上嚟咧，真係唔同咗。係啦，即係有佢個品味啦。咁我覺得其實咧其實藝術咧就係離唔開自己生活嘅。咁即係生活品味其實係亦都離唔開藝術咯。咁我覺得因為一個人咧去咁繁忙嘅工作咧，咁再放工翻嚟咧，咁你有自己嘅空間啦，咁欣賞下自己譬如屋企嘅小擺設啦，就好似隻馬咁啦，或者好似呢啲咁嘅。嗱呢一個就好特別嘅，呢一個咧就係 AE-FOLIO 嘅，即係佢哋嘅品牌啦。咁同埋佢哋嘅玻璃琉璃啊，真係好靚，好靚。同埋咧，亦都係咧今年啊2025年攞咗啦亞洲藝術琉璃大獎啊，係咪犀唔犀利啊？犀利，好靚！你睇個形態真係好靚啊！即係一個入邊仲有18K 金箔喺入邊嘅。哦，係啊！咁呢個馬呢個形態咧，我自己都好中意嘅。咁嗱，佢做嘅時候咧，佢入邊咧係將啲顏料擺入去啦，咁跟住要將啲金箔咧再擠翻入去啦。咁佢係冚埋一齊嘅。佢將個馬毛啦、馬頭啦、馬尾咧同馬隻四隻腳咧係分開整嘅，做好晒入邊先慢慢冚翻上去。所以佢個顏色好分配得好靚咯，好有層次感。係好有層次感。我哋欣賞緊哇，原來真係裏面有啲金箔嘅喎。好靚，你睇下條尾，做得好金箔嚟㗎。係咯。講一個藝術咧，從生活品味真係離唔開喎。因為我哋其實好多人咧工作好緊張㗎嘛，咁你好緊張啊，咁你個壓力好大嘅。咁如果咧你唔去融入啲藝術咧，你係平衡唔到自己嘅心態。咁我覺得係咧所以咧你翻到屋企咧，或者係一個自己嘅空間嗰陣時咧，你就欣賞下自己屋企個擺設啦，或者你着衫都係一種品味。咁又有擺設啦，又打開個衣櫃有自己中意嘅靚衫啦。咁即係呢啲係你自己一種藝術嘅生活方式嚟㗎。咁即係總之覺得係藝術係融合自己嘅生活裏面，咁樣先至會有一種我覺得係快樂啲咯，開心啲咯。今年馬年我哋要同大家拜下年先，好啊，係咪啊？咁啊，祝大家身體健康，龍馬精神。係啦，大家就祝大家財源廣進，心想事成。